我係 AQ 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有伴伴我走嘅故事。咁我而家咧係一個 full time 嘅工作啦，咁同時咧我都有讀 part time 嘅書，咁所以咧其實我就係每日基本上係朝9晚10咁樣要去翻工翻學，然之後先翻到屋企。咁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係咧，當我喺好攰，有陣時咧會攰到根本唔係好知自己做緊咩嘅時候咧，我好慶幸我屋企咧除咗屋企人之外，係有2隻小動物陪伴我嘅。我屋企咧係有1隻貓1隻狗，咁我隻貓咧就叫貓貓，我隻狗咧就叫希希。每一次喺我翻屋企一打開 lift 門嗰下咧，唔知係咪隻狗真係咁靈敏聽到啲聲，佢就開始吠㗎啦，就直到我可能係將條鎖匙插入去鎖匙窿嗰一下為止，咁佢先會停嘅。我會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歡迎我翻屋企嘅動作啊，即係其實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屋企人咧同我嘅翻工放工時間係好唔同，所以其實我就算放學翻到屋企咧，屋企都係冇人喺度，咁但係就會有我隻狗喺度迎接我啦。咁我隻貓咧又好得意嘅喎，佢未必會好似隻狗咁樣行過嚟，咁但係咧當我可能行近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跳落去我隻腳側邊，喺我隻腳隔離打圈圈去掠住我。咁呢個我都會覺得係一個歡迎我翻屋企啦嘅一個狀態咯，就好 sweet 嘅個感覺會。平時咧就算係朝早起身嘅時候啦，其實佢哋又會過嚟同我講早晨嘅喎，我覺得係，因為我隻貓咧一聽到我起身咧就會行過嚟啦，會喵一聲咁樣。我隻狗咧又會喺我刷牙洗面嘅時候咧，佢會喺廁所門口度等我出嚟嘅。咁呢個都係我哋每朝同埋每一晚我翻屋企嘅日常小事咯，係可以俾一個陪伴啊，同埋嗰個屋企嘅感覺我嘅。我好記得咧有一次就係我遇到啲唔係咁開心嘅事情。平時咧其實我一坐喺 sofa 咧，我隻狗咧都已經係要掠上嚟㗎啦，就一定要同我一齊坐喺 sofa 嘅。平時佢就會就咁坐喺我隔離就唔理我嘅。咁但係嗰一次唔知佢係咪真係 sense 到我都好似有啲唔開心咁樣啦，即係我 feel 到佢會特登行過嚟坐咗喺我大髀上面。有好幾次都係我唔開心或者係真係有陣時會匿埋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隻狗都係好似有意識咁樣咧，佢會想探個頭過嚟望下我發生咩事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關心嘅感覺。我隻貓咧本身就唔係好中意同我哋一齊瞓，就算夾硬抱佢入被咧，佢都會掙扎出翻嚟。我好記得我近呢幾年就有幾次都唔舒服發燒，咁我嗰晚就好早上咗床瞓覺。啲人成日話發燒係要焗一身汗先會好，咁我嗰晚都冚咗厚嘅被，咁但係我都凍嘅。咁我就好記得咧，我隻貓咧唔知點解嗰晚特別有靈性咁樣咧，就捐入被竇就同我一齊瞓，一齊出咗身汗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可能佢感受到我唔舒服，佢會俾翻個關心我。佢都知道啊，原來主人係病啊咁樣。我覺得係好雙向㗎，就唔係好似真係我係主人，佢係寵物咁樣咯，單方面我照顧佢。調翻轉，其實我覺得佢哋都有去 take care 我。本身咧雖然佢哋叫貓貓同希希啦，但係咧其實我哋係唔會成日咁樣叫佢嘅。有陣時我會叫我隻貓做阿妹啦，希希就多數叫阿仔咁樣啦。即係其實我會覺得我哋係一個好一家人嘅感覺嚟嘅。我家姐咧甚至係有講過咧，其實係呢2隻嘢，佢哋先真係令到我哋呢個屋企更加似個屋企。我哋影咗佢啲相啊，又或者佢每日有啲咩嘅狀態，我哋都會變成一個 common topic， 或者係我哋會喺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去 share 出嚟嘅。好慶幸有佢哋2個陪住我哋成個屋企去成長去生活。邊個生日都好啦，我哋會屋企切蛋糕㗎嘛，咁我哋都會堅持去捉住佢哋去一齊影張相。我自己嘅公眾咧本身係要同人講好多嘢嘅，甚至係即係我哋講嘢又唔可以純粹講嘢㗎嘛，有陣時就係會需要去聽下人哋講咩之後就見招拆招，即係個腦其實不斷運轉嘅。咁但係同寵物咧溝通係真係唔使運轉嘅個腦。我咧成日會覺得咧佢哋俾我嘅感覺咧好舒服，就係因為我同佢哋講啲咩咧，其實佢哋嗰個反應好純粹嘅。我隻貓，我掠我隻貓啦，可能係啦，佢唔中意咧，佢就一夜咁樣打過嚟㗎啦。咁但係呢個係佢直接話俾我知啦，我唔使去猜度佢。同佢哋嘅相處方式其實會好舒服咯，好安全感嘅感覺。我有陣時同朋友傾偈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成日問我，咁我究竟放工啊、放學啊、翻屋企其實做咩咧？然後我就翻去好認真咁思考啦。原來咧，其實我放工放學之後咧，其實我真係可能會花時間去陪佢哋啦。即係當然要處理佢哋嘅整嘢食俾佢哋啊，然之後清潔屋企啊，呢啲都係需要㗎啦。咁但係原來有更加多嘅時候咧，係佢哋陪住我，又或者係我陪住佢哋咧，已經係一個好 me time、好治癒嘅感覺咯。唔使話特登去做啲咩，就咁純粹可能係我挨個頭落去我隻貓度，又或者係我隻狗貼住我一齊咁樣睇下電視，咁已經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。
寵物啦，係啦，即係叫佢哋做寵物啦。但係呢兩隻嘢陪到我嘅嗰個感覺係有陣時有啲嘅 support 唔係一定要靠説話，其實小動物咧都會關注到你一啲嘢，而佢會有回應咯。其實你俾嘢佢嘅時候，佢都會俾翻啲嘢你。佢哋俾到我哋嘅就係即係我屋企嘅感覺，令到我屋企更加似一個屋企，更加完整，係一個唔使説話嘅支持。